佢係一個怪癖，好中意啜自己粒鏈。佢係淨係啜呢一粒，啜完之後呢個床係濕咗噶。另一個 ASMR 真係好大聲，每一次瞓覺前呢，佢就好中意啜自己粒鏈，自給自足，但係佢係冇奶噶。啜完啦，啜完啦，啜完又可以瞓覺啦，係咪啊？佢呢個一條貓瞓咗半張床，本身我以為佢有病啦，睇醫生佢冇發炎啦，然後都冇咩問題啦，跟住佢就話應該係佢嘅習慣，可能點都係有啲唔舒服嘅，所以就幫佢戴頭套啦。後來我發現，不過就係一個習慣咯，好中意啜佢自己鏈頭。佢每次係啜完就瞓覺，啜完就瞓覺。咩啊？又想踩奶？快啲 follow 我啦，因為我會成日鋪啲無聊嘢。